好，咁我哋咧講下我哋嗰個數十嘅進階版會係點樣做啦。咁首先啦，我已經會加入咗微笑呢一件事入去個冥想度啦。好多時候我哋咧冥想咧都會唔知點解皺咗眉頭啦，或者即係總之係一個好似令到自己唔夠放鬆嘅一個狀態。但係當我哋嘗試微笑住咁樣去做冥想咧，你就會發現啊，我嘅內心好似有更加平靜喎。又或者，我覺得咁樣做好似令到我個人可以更加容易專注啦。我覺得即係去微笑呢一個動作咧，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嘅大腦分泌出安多酚，令到我哋覺得呢一個冥想嘅過程係愉快嘅。咁首先啦，我哋咧就一定係坐翻舒服啦，坐好啦，然後我哋慢慢眯埋我哋嘅眼，保持挺直啦，然後我哋深呼吸幾次，亦都係慢慢慢慢咁樣去做。然後喺深呼吸嘅途中咧，我哋一路微笑住咁樣深呼吸。每一次吸氣咧都感受一下你有一個愉悅嘅心情，因為你微笑緊噶嘛，你會覺得好開心喎。咁你感受下呢個開心嘅情緒，俾自己充滿住呢一種輕鬆愉快嘅感覺。然後我哋就開始去數呼吸啦，同上一次嘅數十一樣啦，我哋亦都係啦，將我哋嘅注意力集中喺我哋呼吸上面啦。每一次嘅吸氣、吐氣，我哋都會數一，即係一、二、三。咁大家可以再慢啲啊，而家示範啫。咁我哋就數到去十之後，重新入翻去一。咁我哋成個過程就係咁，仍然嗱，我數出聲，所以我微笑唔到啦。但係咧，我哋喺心裏面默念嘅時候咧，我哋係一路 keep 住保持住呢一個微笑嘅狀態嘅，OK？咁我哋亦都係感受住呢一種好愉悅、好輕鬆、好輕快嘅心情啦。咁咧，再下一步咧，我就係會預留時間，即係大家喺空白嘅嗰10分鐘裏面，我好肯定90成嘅人都一定會有雜念出現㗎啦。咁咧，當呢個雜念出現嘅時候咧，首先我哋唔係逼住急住一定要，冇諗，翻返去，我哋唔好急。我哋開始嘗試下去觀察呢一個念頭先，去睇下，你做嗰下你嘅分心，你係諗緊啲乜嘢？然後好似我哋頭先咁樣講啦，我哋俾標籤佢。哦，原來我喺度諗緊阿仔下個禮拜考試，好擔心咁樣。原來我擔心緊，然後跟住咧，你就可以話，哦，原來我擔心，我而家呢一個想法係我擔心緊我個仔下個禮拜考試，然後你就 OK 翻去啦咁。深呼吸一下，再放鬆，即係我哋去做完呢個覺察，然後我哋深呼吸，好，呼氣，想像呢個念頭飛過，離開咗你，飄走咗咁樣，即係喺你個頭度，去到呢度停低，然後就咁樣飆走咗，然後我哋深呼吸完之後，再慢慢咁樣翻去我哋啱啱嘅嗰個呼吸嘅規律裏面。咁就咁佢就走咗噶啦，佢就完咗噶啦，佢就唔會再喺度噶啦。記得我哋唔好去有任何嘅內在對話，即係我哋盡量避免有任何嘅內在對話。可能你會突然間諗，哎呀死啦，仔下禮拜考試好煩。跟住如果你答咗句係咯，我都覺得係啊。嗱，咁呢個就係內在對話產生嘅開始，因為你認同咗你嘅腦嘅一個想法。或者即係你肯定咗你嘅腦裡面嘅一個想法或者情緒，當你肯定咗佢嘅時候咧，佢就會喺你心裡面 start 咗一個 conversation 㗎啦。咁我哋想要 stop 咗嗰個 conversation 咧，就係退出，你 lock out，然後你俾翻呢個對話一個名，然後你送佢走，你碌走咗佢，咁就係一個我哋講緊點樣處理我哋自己嘅雜念嘅一個 process。咁當然啦。再加埋啦，當我哋一開始練習處理我哋嘅雜念，一開始可能大家都會變咗可能糾纏咗幾句，然後你先至會發現，咦，我喺度糾纏緊喎，然後你先可以及時登出咁樣嘅。但係唔緊要嘅，冇所謂嘅，慢慢嚟，千祈唔好心急。我哋慢慢俾自己去練習，因為第一次唔識好正常啦，第一次做唔到都好正常噶喎。
咁你咪做第二、第三、第四次咯。你每一次一定會比上一次更加好嘅，你每一個練習都一定會比上一次更加熟嘅。咁去到你做咗100次之後，唔使你出聲，你個腦都自己識得做。呢一個就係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冥想其實係要練習啦。當我哋越做得多冥想，我哋嘅人只會變得越好嘅啫。我冇見過人做冥想係會倒退嘅，所以唔使擔心。只要你有做，你就係進步緊。所以我好開心，大家喺個 school 嗰度咧會分享話啊，我有做冥想啊，我見到光啊，覺得好開心啊，咁樣冇錯，我都好開心。咁樣去到咧最後尾一個步驟就係慢慢咁樣試下嘗試品嚐自己嘅呼吸啦。因為正常你啲雜念咧去到某個位咧，你去不停咁樣做咧，佢就會開始停噶咯喎，即係佢開始唔會再搞屎棍噶咯喎，因為佢發現佢對你做嘢。你對佢無動於衷啊嘛，佢覺得冇癮咧，佢就會停低，唔會再發脾氣噶啦。咁你就可以喺嗰個時候再慢慢更加深咁樣去覺察下自己嘅呼吸內容。去再慢慢品嚐一下自己呢個呼吸。呢杯水係咪滑啲呢？呢杯水會唔會飲落口冇咁滑呢？大家可以去慢慢嘗試下咁樣做。咁咧呢一個進階版嘅數十冥想咧就係咁簡單啫。咁我諗我應該都會再拍多一條呢個嘅冥想引導俾大家嘅。咁大家就可以試下跟住做啦。